好，咁就去到因式分解啦。嗱，咁因式分解咧，好多時候會出現呢一種題目嘅，咁就兩段式啦，係咪？嗱，你睇到首先 A part 會做少少嘢，係咪？嗱，咁 A part 可能佢做啲嘢啦，跟住然後你會仲有一個 boy part 嘅，咁 boy part 咧佢就除咗前面嗰段之外，仲加咗啲新嘢。嗱，咁啊首先做咗 A part 先啦。嗱 A part 咧。咁就基本上佢都係兩三種做法啦。首先第一種就普通抽啦，跟住或者用恒等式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呢度就兩樣都要啦。首先第一樣嘢你就見到，咦，大家都有個 P 喎，咁咪抽佢出嚟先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度就 P 啦，加兩個 Q，再減一，係咪？嗱，咁呢個就非常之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咯喎，咁 boy 啦。咁 boy 要做啲咩咧？首先第一樣嘢，咁我哋就將佢咧變認翻我哋頭先做嘅嘢啦，係咪？頭先做嘅嘢咁就喺呢度啦，係咪？而另外一 group 咧就喺呢度，得乜？好啦，首先我哋直接就套用翻 A 嘅答案啦。嗱，呢種題目其實好常見嘅。係啦 ，boy 要用 A 嘅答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後面嗰 part 咯喎，咦，你見到負25喎，係咪？佢25嘅倍數，咁我哋就抽佢出去啦。但係喺抽之前，我哋望一望，嗱 P 就應該正數嘅，但係呢度個 P 係負數喎，所以我哋咧就要抽負25出去啦。嗱，好啦，抽咧其實就係一個除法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做除法，咁即係點咧？係咪負25除負25，係咪？負25P 除負25，咪得返一個 P 咯。跟住負50Q 除負25，負得正，50除25即係2啦。最後一個正25除負25即係減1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就會而家兩個一樣啦。係咪？咁我哋就再抽佢出嚟啊！嗱，通常呢個位咧，咁大家要注意啦，即係咧，如果 DSE 見到3分咧，咁通常就做完嘅。但係呢一種情況下咧，通常會有4分嘅，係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仲有嘢要做嘅。咦？呢個其實咧，佢就係一個 A 加 B、A 減 B 嘅模式，得唔得？所以大家咧，其實做嗰陣要注意喎。當你以為做完嗰陣，其實仲有嘢做喎。而喺 DSE 咧，特別係你見到4分嘅題目咧，更加要注意，因為咧正常情況下就得3分嘅啫，係咪？多咗1分，即係代表又多一樣嘢要做。